係大學心理系2年級學生，成績彪炳。呢個係我好朋友嘉明，佢對我好重要㗎，因為我過去、現在、將來都喺晒裏面。我太冇記性啦，所以咩都要錄低。點解我隻腳會搞成咁？我哋應該由嗰日開始講。你哋動開啫嘛，係啊，小姐係你，嚇死我！哇！我而家要行路返學嘅咩？咩啊？你邊度偷個咁 cheap 嘅嘢翻嚟啊？哇，68年啦，應該要劏噶咯喎！我相信我哋行路都快過你哋嘅。係啦，快啲！好啊！我跟住洗火啊喂！我買車一定勁過你10倍啊，十婆！翻返去，而家去咯。係啊，行啦。哦。嗱，我哋睇下呢間屋成隻冬菇咁樣，呢樣嘢意味咗呢間係一間姑婆屋。煙通冇煙，表示咗入邊嘅老太婆咧，就係一個科技抗拒症。佢完全咧就唔接受新嘅科技，係有煮食爐佢都唔會用嘅。嗱，你睇嗰棵樹上面有蘋果㗎。嗰個島旁邊又有魚排啦，呢係表示咗。你俾我瞓多3個字得唔得啊？方小儀唔好瞓覺。我唔係瞓覺啊，我喺度諗緊你頭先講嗰番説話啫嘛。嗱，各位同學，憑心理學嘅角度嚟睇，我哋首先要睇幾樣嘢。佢哋幾樣嘢嘅比例係唔啱嘅。月亮棵樹一樣高，間屋咁近嘅樹房。方小儀唔好瞓覺。我冇瞓覺啊 Sir， 我仲喺度諗緊你頭先講嗰啲説話啊。諗嘢唔好諗咁大聲，嘈住人嘅。Sorry Sir。大聲咩？嘉明，終於到咗今日啦！我唔可以等你班八婆以為淨係得你哋先有車。過咗今日之後，我將會成為車主。唉，就食餐肉麵都好，都要落翻正呢個香草香料先至正。架 Benz 的確好靚嘅，不過我樣又唔似有錢女啊！如果我揸架 Benz 出去，嗰班八婆咧一定話我俾人包㗎。唉，小姐唔好走住，唔好走住。唉，小姐。唉，小姐，歡迎你。等我介紹下自己先。小姓李，單字一個錦字，人哋叫我做錦鯉，叫 Camly。你好，你個樣又幾似錦鯉魚嘅。一啲都唔似，你放心啦，小姐。其實咧，你貴姓啊？小姓方。姓方啊？喺頭先我見到你咧喺度睇人咗咁多車，睇啱邊架咧係嘛？價錢大小咩款式我哋一齊俾晒喎。啲價錢仲好貴添，我買唔起啦，大搞晒。唉，小姐，其實你心目中你有啲咩budget？等我幫你諗諗佢好唔好啊？咁啊，我都有咧幾萬蚊啊，掂啦，好多有得揀。我未講完啊，我得幾千咋？幾千啊？係啊，都有得諗嘅，過嚟呢邊睇睇啊。係嘛？真嘅？哇！阿錦你就係講呢架？係啊，幾千蚊貨係咁噶啦。不過唔好睇小佢啊，78年版3菱嘅 Gallon 嚟嘅，當年大直路王。78年啊！唉，人老精係車老齡，睇你點用嘅啫。
香港車手潘炳烈啊，揸住佢澳門攞個第3，79年啊。呂米高啊，揸住佢攞個第1，出晒位添啊！你係咪作大啊？作大？我呢行大話20幾年，淨係賺咗2個字啫，就係、老實啦。我話佢老作啊，真啊。不過老實講，呢架車係78年，佢哋嗰架係68年，咁即係話我呢架後生過佢哋嗰架10年啦，諗得過嘅。唉，江小姐，我老實，你都老實，係咪對架車有衝動咧？唔好講衝動，價錢點先價錢特惠價8500蚊。8500仲係特惠價，4000啦。唔得，7000啦，7000啦。7000啊，唔買啦。哦，6700。應承你。睇下先。搞掂。唉，你話靚做乜鬼啊？咪病咗咧？點知病乜鬼啊？病仔都唔翻學噶啦佢。你病咗會翻啊？梗唔翻啦！係生仔好辛苦。喂，不而家仲興行路翻學嘅咩吓？哇！喂好嘢！雙妹邊度整翻嚟嘅？買噶啦，幾萬蚊，不過買重保險噶。幾萬？啲咩人揾笨啊？話幾千？佢唔識嘢啊！風油軚、日本冷氣啊、賽車 engine、呂米高啊，都係揸住佢係跑第1噶。係喎，啲公仔幾靚啊！真係9唔搭8嘅，呢啲係我自己整上去噶，食洗啦。唔係咧，阿靚啊，我睇你今次俾人呃咗啦。你又俾人揾笨，你唔好坐啊咁叻。嗱，你聽到㗎，唔好俾佢坐啊。咦，阿靚，喂，鄭叔，架車你㗎，好靚喎！喂，你快啲去校務處申請翻停車證啦，唔係我。喂，冇問題，得就快嗱，我好希望大家可以做好呢個 project 佢，因為可以直接影響大家嘅學分嘅。有冇咩問題啊 ？Miss 方，Miss 方，你出嚟啊！嗱，我哋將2塊 Miss 方嘅面重疊起嚟咧，我哋會發覺到 Miss 方係一個快樂嘅、活潑嘅、好動嘅，係極度樂天嘅人嚟嘅。我哋睇下左邊係點咧？咦，好奇怪喎 ！Miss 方嘅左邊同右邊係一樣嘅，都係咁調皮、咁荒唐、咁貪玩。唔理阿 Sir 點樣，中意傾偈就傾偈，中意瞓覺就瞓覺。唔該晒 Miss 方。死老心太記住上我堂，認清楚自己啊！買塊鏡就得㗎啦。憑我個直覺話俾我聽，顧博士一定係暗戀我。你冇嘢啊嘛？你唔覺嘅咩？咁針對我，目的都係想我注意佢，嚟到表達佢對我嘅愛意嘅啫嘛。咦？阿君收到料翻嚟喎！哎呀，你乜開大圖搞咩 project？ UFO 啊，話同外星人接觸嘅感覺啊！哇，好出位啊！好啦，咪即係抄人係係咯係咯。喂，另外咧，Lambo 嗰組啊，着晒囚犯衫咁啊，話去訪問呢個超級殺人犯林過雲啊！死啦！咁我哋搞乜鬼啊？就搞鬼，同鬼魂做個 interview。搞鬼？冇啦啩？隔離咪有條山路嘅，全有鬼噶嘛。哦，辮子姑娘啊！就係咁，我哋決定咗去撞鬼啦。唔使講，梗係我去噶啦。你哋有冇聽過辮子姑娘？當年有一個大陸嘅女仔，20零歲啦，好中意紮住條孖辮嘅，生得精靈可愛、美豔動人，所以佢決定搭火車偷渡嚟香港參加選美。喺大學站，佢準備跳火車，點不知跳火車嗰陣呢，條辮俾道門夾住啊，連頭皮都扯埋出嚟，就咁啊診咗。從此之後，大學附近嘅山路就夜晚成日出現咗一個紮住條辮嘅女仔啦，但係從來冇人睇過佢嘅正面嘅。但係我
我已經差唔多到咗邊子徑噶啦，但係鬼影都冇隻喎，唔係，大家利是，係乜嘢都冇啊！但係憑我直覺講俾我聽，我諗我已經差唔多到，我應該翻轉頭噶啦。阿明啊，你啱啱去到你話翻嚟，你有冇搞錯？你去感受下先啦，好唔好啊 ？Over， 唔使感受啦，係嘛？嚟一陣間先着啦，哎呀，一齊整啦！得啦，你咁啊點笨啊？喂，識唔識笨啊你真係？其實我哋咁樣會唔會嚇親佢啊？你傻嘅，點嚇親佢？大咗咁大個人，我哋而家係要感覺，真嘅感覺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點？你想唔想拎分啊？分啊！記住而家係我要攞分啊！得啦。嘉明啊，而家啲草喺度喐緊，相信係風吹草動。喺而家呢個環境之下咧，我覺得又好痕，又好驚啊！完全符合咗人類嘅居安思危嘅心態。你眼前如係冇嘢咩？就好似應該有事會發生。坐監啦！死啦！阿芝撞鬼啊！我撞到嚿嘢啊！唔知咩嚟噶？係邊子姑娘啫？唔係啩？唔會啩？咁點算啊？落車睇下啦！落車！快啲啊！落車，即刻落車！攞分緊要啲啊！阿芝，乜嘢都冇，乜鬼都冇啊！喂，冇嘢啊？咁你再揸上啲睇下啦。唔使啦啩，我而家咧好夠 feel 啦，不如我翻嚟啦，好嘛？你又唔記得啦？我分啊！好啦。你又做乜嘢啊？唔好玩啦，好冇？我知你驚，呢度多蚊咬，我都驚啊！你合作下啦，好冇啊？頂！阿芝啊，弊啦，我架車跪低咗，咁點啊？求分咩跪低？我唔係講玩嘅，認真噶，點算啊？咁你落車睇下啦。落車啊？你開車頭冚睇下。使唔小氣啊？
嚟啦，開咗車頭冚啦，咁點啊？喂，唔知你叫我開，咁點啊？打開咗啦，表面上就冇咩唔妥，咁一定要點啊？掣就撳下啦。我哋急啊，唔同你講啦 ，OK， 拜拜。喂，我都急啊！等下我等低我先得㗎。衰人啊！哇，好熱喎！哎呀，邊個？咦，陰風陣陣，唔好笑頭。走啦！唉，冇事嘅，報紙嚟噶，報紙嚟噶。喂，你哋屙完尿未啊？吓？喂，你班死八婆啊！我求下你啊，我精神上已經受咗好大嘅刺激噶啦，你幫幫我，乖吓，一定要着啊 ！Goodbye。林，睇佢燒啦，我哋都翻去啦吓。相信咧，頭先咧係嗰隻車嘅機件嘅故障嘅啫，絕對唔係嗰啲污糟嘅嘢嘅。我而家咧就落一落車巡視一下。你又嚟啦你！跌咗嚿嘢落嚟啫係嘛？你幾廿歲人都唔化噶，而家種啲嘢落嚟，你嚇死我咩？喂，死阿婆，你哋翻嚟未啊？真係麻煩噶你，擸住啲嘢，識唔識自己照顧？哇，我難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發軟蹄添啊！吓！哎呀！邊度有是非太呢樣嘢啊？哎呀，咁多公仔，你等我俾咁多公仔你玩，你對我啲都唔好嘅。死啦！得唔得啊？吓，有救啊！喂，呢度啊，救我啊！喂！你撞乜鬼啊？我救我你都唔停俾我，撞鬼啊你！屌！咁點啊？咦，我唔識換胎嘛？咁點啊？你衰人嚟嘅，黐線噶！咦，真係啊！哎呀，咁點啊？一都係你啊！乜死嘢你啊？吓，真係買你咁翻嚟啊！哎呀，扮到你咁靚啊！你一啲都唔好啊！你對我，哎呀，黐線噶！
嘉明啊，我頭先啊撞到個變態係基佬啊！佢見到我咁靚都唔停車俾我啊！佢肯定係基㗎佢啊！我而家好慘啊！要向高難度挑戰，我要自己換胎啊！又唔識，又冇人理我，嗰三個八婆抌低我，冇人理，好慘噶！冇，搵條毛理我咩？點解要換噶？整添啊！哎呀，合作下啦！喂，阿芝啊，阿芝，喂，你翻嚟未啊？屙咁耐噶，屙咩啊你哋？我唔識換胎啊，我好驚啊！喂，哎呀，點換噶？哎呀，喂，你話啦，佢去咗咁耐咧，會唔會真係撞到鞭子啊啦？唔好嚇我啦，連我都嚇埋，有冇搞錯？搞掂，好彩我聰明啫。我咁搞埋你。死啦，得唔得嘅？打死我咩？快走，快走！喂，八婆，你翻嚟未啊？喂，唔好答佢住啊！你話噶係咩？點算啊？我好驚啊！而家吓點啊？快啲啊！我就死啦！今次死喺度，點算啊？真係咁就死。嘉明，我而家好驚啊！但我知我就係唔得噶啦，要死喺呢一度，我覺得好慘啊！你幫我話俾阿媽聽，話俾佢聽我好愛佢，但係叫佢唔好成日掛住打牌啦，得閒睇下老豆。另外，你話俾阿芝聽，上次擺好個阿 Sir 裝佢廁所，其實我好屈阿 Sir 嘅啫，我冇做過噶。仲有就係我暗戀咗2年級嗰個嘉明好耐噶啦。你叫佢唔使等我啦，我唔得噶啦，咁靚就咁就死咗。喂，阿靚點啊？你哋喺邊啊？死八婆，快啲嚟救我啦！你哋仲笑，唔好笑啦，我好驚啊！喂，點解有冇見到邊子姑娘啫？快啲嚟啊！咩？我聽唔到啊！姐姐站有冇見到邊子姑娘啊？你叫我喂，做咩啊？喂，應我啦喂！唔好笑啦，做乜嘢啊？日日出聲啊！我死唔去啊！
去啊！嘉明啊，我死唔去啊！頭先我啲嘢咧唔使同我媽講啦，我唔使死啊！不過我真係慘啊！哎呀，我隻腳做咩啊？喐唔到，好痛啊！死啦，我唔係斷咗啊嘛！死啦，唔使死都要殘廢，救命啊！咦，阿靚係咩你啊？做咩事啊？你啱啦，我隻腳唔知係咪斷咗，喐唔到。咁你每日我嚟幫你手啊！哦，咦，喂，你朋友咧？你朋友冇事啊？咩朋友啊？誒，側邊嗰個啊！哦，誒，嗰個。